外人看着文化，本地人。我做得唔得，得不要留喺度拍我冇問題啊！我最中意做人版嘅，咁我就留低咗深夜青春期到續篇，我深夜就喺度錄影完之後，佢叫我哋用廣東話講87句嘢，用國語講87句嘢，英文講87句嘢，你走啦！以後全世界嘅語言你識講嚇？唔係啊嘛？講住咁多先，不如俾大家睇下。我知道咧，曾先生咧就啱生日啦，咁準備生日快樂啦！不如我哋都問下呢位數字分身啊，曾先生嘅數字分身啊，睇下佢係啦，我試下先有呢個問先啊。志偉哥啊，你琴日生日會過成點啊？有冇啲好有趣嘅事情發生啊？多謝你關心我嘅生日會，琴日我真係覺得好開心，有好多朋友一齊慶祝，仲有美味嘅食物同埋搞笑嘅遊戲。最有趣嘅係，我仲俾朋友哋整咗個驚喜，唱咗首歌俾我，真係好感動嘅。希望下次你哋可以一齊嚟慶祝。哇！非常之犀利喎，志偉哥。嗱，你啱講到咧，即係可以有唔同嘅語言噶嘛，係嘛？咁如果我哋問，即係用韓文去問佢又得。哇！即刻出咗啲韓文喺度喎。你停咗佢啦。홍콩에서 가볼 만한 곳으로 도쿄를 도쿄시간을 추천할게요. 도쿄시간은 그곳 생활을 즐길 수 있는 곳으로 일본 전통 음식과 아름다운 자연, 경관이 매력적이에요. 또 겨울철에는 다양한 축제와 맛있는 음식이 기다리고 있으니 꼭 방문해보세요. 人哋咪兩句嘢啫嘛，集咁多啫。日文啊我啊，佢嗰個日文朋友嚟。即刻出咗啲日文嘅。香港の美味しい運動はたくさんありますよ。特に地元の市場や屋台での食べ歩きはとても楽しいです。新鮮な海鮮やストリートフードを楽しみながら香港の文化を体験できます。其實日文咧我係好好嘅，不如試下用下啦，夾下啦。عذرا لا أستطيع فهم ما تقول كريم، لكن إذا كنت تتحدث عن المذيع سنج يمكنني مساعدتك بمعلومات حول البرامج أو الأحداث الحالية. إذا كان عندك سؤال محدد فلا تتردد في طرحه. 我係大衛，睇下先知俾佢可以借啲錢俾我。